you，多謝大家。多謝嚟自海外嘅朋友專登飛過嚟支持博博嘅，多謝你哋。小心啲啊！小心啲。多謝。聖誕快樂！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好，姐 ，Hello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。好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。我相信咧，現場啲粉絲朋友咧，一定有好多嘢想同你講㗎啦。我好想感謝今日嚟到現場嘅每一位，都有好多係海外專登飛翻嚟支持我嘅朋友，多謝好多謝你哋。其實咧喺比賽到依家今時今日企喺呢個舞台，一年嘅時間其實過得好快，我覺得。喺呢一年入邊咧，有邊個時間段嘅經歷，係你特別難忘？不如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唉，好想行添，我可以講啲添。係，我邊仲有好多呼吸辛苦嘅嘢。係，俾啲掌聲博博好嗎？係。真係好難得，好難得，我都覺得好榮幸。係啦，今年好特別，有咗聽我唱歌嘅每一位。Boss 哥哥係整啲快樂啲嘢，輕鬆少少。係啦，係整啲快樂啲嘢，咁樣我都冇咁緊張。係啦，係，加油加油加油，係，飲啖水，會下先。咁啊，俾博博諗一諗，除咗好難忘嘅經歷啦，咁有咩特別開心嘅？你飲啖水先。多咗一批又一批嘅粉絲。係。有咩特別開心嘅？都係大家聽我唱歌。最enjoy。都係大家聽我唱歌。然後好多謝大家一路係我唔同嘅表演、唔同嘅舞台都嚟支持我，然後係網上鼓勵我，然後線上線下，然後都要大家嘅鼓勵同埋支持，同埋一班我中年好聲音嘅老師朋友，然後公司嘅團隊，大家一齊努力咁樣。多謝大家。OK 啊。話你哋呼聲再大聲啲好冇？Thank you 各位，咁我都好開心啦，因為我記得我認識博博係我復活翻嚟同博博第一次我哋團展嗰一陣，我係好緊張嘅，好彩有你喺度。哇，唔係，因為個個都話你係歌后，我係嗰一下識得你嘅，即係當我分到組嘅時候，我覺得哇，有人幫住我，唔使緊張。你好唔低調嘅？唔係。咁係。